Hello，歡迎收聽 KT 講馬。咁就而家已經係咧10月8日啊嘅凌晨啊1點40分啊。咁KT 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嚟緊即係今晚10月8日週三呢個谷草野戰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先講第一場。第一場係呢個5班1800。1號講起客家之光，咁就上次就贏馬啦。咁就表現中規中矩啦。咁就今次嘅對手咧唔係太過特別啦。布文騎班啦，會要呢隻馬嘅。2號暴風雷，咁就上季季尾啦，咁就入過幾次圍啦。咁就今季咧出大家都係跑上次嗰個9月21號嗰個沙田1800啦。嗰日落雨㗎啦。呢隻暴風雷直路潘頓柱嘅手法大家都見到啦，軟手軟腳，根本上係冇騎過嘅。嗰個名次咧都唔作得準嘅。今次都會要翻啦。3號華美之威，其實呢隻馬咧其實佢1600咧跑嚟跑去都係3344啦。其實我覺得呢隻馬咧應該1650咧佢都埋唔到尾啊。1800咧我覺得1800咧反而仲冇咁好嘅。其實隻馬可以考慮下跑翻沙田1400啦。當然啦，沙田1400佢之前係跑過一次嚟嘅，但係之前隻馬未得噶嘛。唔代表佢沙田1400唔得嘅。我覺得呢隻馬咧跑1650或者1800喺浮谷咧都好似麻麻地啊。我建議呢隻馬咧跑呢個沙田1400試一試啦。今次谷草1800咧都唔會要住啦。威威父子啦，威威父子咧都係跑1650噶啦，1400、1650啦。但係我認為呢隻馬嚟講咧，純以段速計算嚟講咧，其實佢1800應該係一定冇問題嘅。今次咧難得係冷門啊，雖然係11檔，但係佢嘅能力咧喺呢度嘅。今次呢隻馬咧冷10零20倍都會要買佢嘅。5號啦，黃金風燭啦，我覺得呢隻馬咧就都係長途5班嘅5班王啦。但係我覺得就佢應該跑2000、2200比較勝算高啲啊。今次都唔會要住噶啦。皮具大師，其實皮具大師咧上季啦叫做季中打後階段咧，贏咗2場啦。打完一輪春風之後咧，好似季尾就麻麻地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呢隻馬咧今季跑過2次啦。對上啱啱9月21號嗰次咧37場次咧，其實佢係跑第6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隻馬呢一場嚟講咧，佢係表現得最好嗰隻嚟嘅。今次咧都會要翻嘅。7號呢個極速之子啦。極速之子咧就比較尷尬啦。你話雖然喺外國咧就跑過接近1900路程嘅，都得嘅。但係嚟到香港，始終係香港啦，即係好似好簡單。佢喺外地嘅時候都係跑泥地好㗎啦。嚟到香港好似草地好過泥地啦。所以今次咧我都覺得佢1800咧未必得嘅。同埋又要靠後追啦。今次都唔會要住啦。8號咧勁爽咧一樣啦。其實佢就上次咧爆冷啦，1650啦，跑第2啦，24倍。但係呢隻馬咧又係嗰句啦，我睇佢個段速表現咧，我估佢應該唔會有嗰隻威威父子咁好啊。所以咧，我會寧願要威威父子咧，都唔會要呢隻8號嘅勁爽嘅。9號同寶寶啦，呢隻馬都係3344嗰啲馬嚟嘅。我覺得今場如果對比翻嗰幾隻對手嚟講咧，我唔會要佢住啦。星雲浩騰啦，星雲浩騰都係上次又係9月20號跑嘅啦。其實嗰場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呢個皮具大師喺37場次裏邊咧，
佢個段速做得最好嘅。其次咧就係到呢個星雲浩騰啦，反而贏嗰隻客家之光咧係只係排第3嘅啫。咁況且而家咧佢贏咗嘛，即係客家之光啦，贏咗嘛加分加磅啦。咁其實嚟講咧，相比起嚟同即係37場次嚟講咧，皮具大師同埋呢個星雲浩騰咧，其實係喺呢一場嚟講，我覺得係着數咗嘅，因為嗰一場37場次咧，佢表現係好過客家之光，而客家之光今次係加咗分加咗磅，而佢哋咧係仍然比即係加分加得少啦。咁我覺得嚟講，星雲浩騰同埋呢個皮具大師咧，都係直博嘅。咁就11號啦，香港神區咧，咁呢隻馬唔會要住啦。我覺得佢應該都係2000-2200比較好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嚟講咧，KT 咧係會要1號嘅客家之光、2號嘅暴風雷、4號嗰位父子、6號皮具大師同埋10號嘅星雲浩騰。膽嚟講咧，既然上一次37場次咧係隻皮具大師係最好嘅話咧，計嗰個段速表現咧，咁今次就攞翻皮具大師做膽啦。咁就係6號 ，sorry， 6號皮具大師拖1號客家之光、2號暴風雷、4號威威父子同埋呢個10號星雲浩騰。好，跟住第2場啦。第2場咧就4班1650，咁就1號講起啦。咁就標之亮子啊，1650勁到爆啦。咁布文騎呢個要翻嘅。咁另外紅海勁咧1650都係好嘅，咁就唔使講啦，都係表現好嘅馬，都會要翻。奮鬥輝煌田泰安熟騎贏過2次，雖然嗰個表現咧係冇1號同2號咁好，但係我覺得咧呢隻馬嚟講咧，雖然排比較外少少檔啦，咁但係都會要翻嘅田泰安熟騎。咁先到先得呢隻馬咧，咁就今次排外檔啦，同埋佢焗住縮一段跑噶啦，咁變咗嚟講咧，其實呢場步速應該唔會太快嘅，咁佢縮喺後邊跑咧，其實係唔係好着數嘅，所以唔會要住啦。咁就5號呢個盈妙星啊，咁咧上次跑第4嘅初出步文，咁但係咧其實你看似佢輸過嚟馬位啊，但係其實呢隻均速死步頭馬上次係賺咗慢步速咧，雖然直路嘅時候困咗困咁，但係佢嗰個加速力咧都係麻麻地啊，步步攬嘅啫。咁今次咧都唔會要住啦。咁6號試跑得，咁就呢隻馬又係啦，純靠後追，咁就今次我都講過步速唔會預得太快嘅，佢靠後追咧應該未必追到，咁唔會要住啦。咁就7號富起來，咁呢隻馬咧我諗都係1650係嫌短嘅，咁就應該係2000以上嘅馬啦，咁唔會要住啦。咁多利神區8號咧，呢隻馬咧就最尷尬啦，1200又落腳慢，1600又好似拉長咗，個後勁冇咁勁咁可能1400會比較啱啲啦。咁但係沙田又好似麻麻地，咁就再諗啦。呢隻暫時唔會要住嘅。咁9號呢個超步速未得啦。咁就10號翠兒威威嗱，其實翠兒威威呢隻馬咧上季季尾嗰2仗咧就係6月28號咧跑呢個泥地啦。咁就其實我覺得嗰一次個表現咧叫做中規中矩啦 ，OK 咧，其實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佢喺近嗰幾仗咧已經見到啲腳影㗎啦。雖然係之前跑過第3，咁但係都係好似冇乜威脅嘅第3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去到季尾嗰場咧，就跑場係唔到嘅。其實都唔係話唔到，而係佢跑開1600，跟住咧季尾7月16號嗰場咧跑場1800，但係佢係喪快跟翻嚟，輸2個幾馬位嘅啫。其實個喪即係加咗程，再快步速快跟翻嚟輸2個幾馬位咧，其實呢隻馬咧係有喺手嘅。咁今次咧會要翻㗎。咁11號呢個風雲咧，其實咧就5班贏咗升上嚟啦。咁但係咧其實
一樣。佢係喺呢個6月11號咧747場次咧贏咗場5班1650之後咧上班加程1800，又係快跟翻嚟。咁啊，其實佢斷11個，即係其實佢斷咗啦。咁啊，跑12輸11個幾馬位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場個賽績咧係假到不得了嘅，可以唔需要理會嘅。咁佢翻嚟跑1650咧，其實佢上即係贏嗰仗咧，6月11號嗰仗咧，雖然係5班贏1650啊，咁但係佢做個段速係相當之好嘅。其實如果佢做個段速咁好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升咗班應該都會有作為嘅。咁橫掂都係冷啦，咁咧11號咧呢個風雲都會要嘅。咁啊，美麗歡聲啦，咁啊朋友咧可以聽翻我上次9月17號介紹嗰條片啦。我講個美麗歡聲咧，其實佢應該最好係1650嘅，咁但係咧佢季尾咧跑第二嗰次1800咧，其實都係強弩之末啊。咁上場咧9月17號出嘅話咧，我覺得嗰隻馬咧都係必輸嘅。咁啊諗住減1分咧落去呢個5班啊，點不知跑12輸8個馬位都未減分啦。咁我覺得今次就算佢跑翻1650咧，我諗佢都唔會硬困噶啦，輸多場落翻5班啦。咁就所以呢場咧 KT 咧喜歡嘅馬咧就係1號標之良子、4號紅海徑，sorry 係1號標之良子、2號紅海徑、3號奮鬥輝煌。冷門就係呢個10號嘅翠兒威威同埋11號嘅風雲。膽就一定係攞隻1號標之良子做膽噶啦。咁今次介紹係咁多，希望大家贏多啲，拜拜。